以前喺中山買公寓嘅10個9個都係韭菜，點解呢？因為公寓嘅年限太短啦，首期又高，利率又高，你話係唔係韭菜呢？所以阿 Sam 一直都唔推薦客人去買公寓嘅。但係呢一度就可以俾到你唔一樣嘅未來。隔離我右手邊而家呢個地方就係地鐵站旗江新城站，對面就係今日要睇嘅中山108天馭。而家企喺嘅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中山108天馭嘅一個入戶大堂，非常之靚仔霸氣。同埋咧，望向呢邊，大概20-30米就可以到達我哋嘅旗江新城站，真真正正嘅地鐵上蓋嘅物業啊！呢度咧買嘅就係未來，你唔好成日聽人哋講旗江新城割你韭菜啦，阿公都喺度起地鐵站啊，仲割你韭菜咩？冇講咁多廢話啦，我哋再睇下呢度嘅產品係點樣嘅，走。108天馭咧就係富源旭日啊共同打造嘅一個地標性嘅一個產品嚟嘅啊，而且都係香港嘅上市公司，呢度買嘅大部分都係香港人啊，大家見到嘅未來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啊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天馭嘅流動大門口啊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我哋而家嘅呢個產品啱唔啱你心水。呢一套咧就係47平方嘅樂富公寓啊，咁總價咧40萬左右就可以攞低佢，仲帶埋裝修俾你啊！入嚟參觀下，呢度嘅層高咧4.5米層高，入門口咧呢個位置咧就係衛生間啦，同埋呢個位置咧佢仲做咗個雜物間俾到你啊！因為佢係樓梯上去啊嘛，咁下邊佢有個空間喺度，我哋可以利用翻擺啲雜物。咁個客廳啊、廚房佢喺呢個位置啦。咁一樓嗰間房啊，呢個戶型咧47平方，佢做咗2間房俾你。其實講句唔好聽，你做3房都可以啊。上嚟呢度2樓，2樓嘅呢個位置咧，佢做咗間房啊，你可以做翻個榻米，咁樣咧，我覺得瞓起身咧會比較舒服啲嘅。咁呢一邊咧，佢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空間啦。其實你可以封埋佢做多間房嘅，47平方真係可以做到3房啊，大佬啊，物有所值。嗱，再帶大家睇埋隔離呢個戶型啊，隔離嗰個戶型就大好多嘅，就係62平方嘅一個戶型啊。你見到啦，呢條走廊，你同其他公寓嚟對比咧，個感覺都係唔同嘅，會舒服好多，大氣好多。嗱，咁呢一套咧就係62平方嘅一個樂富公寓，同樣都係4.5米層高。嚟，我哋入嚟感受下。呢個位置咧就係客廳，同埋佢俾咗個超大嘅飄窗俾到你，坐喺度非常之舒服啊！同埋呢個位置咧做咗個台擺喺度，呢個空間啦。咁呢個空間其實你可以封埋佢嘅，封好佢做多間房啊，做個趟門、玻璃門咁嘅形式，然後就可以增加多一間房啦啊！咁呢一邊咧就係入門口嘅位置同埋樓梯上去啊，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廁所啦。其實呢個戶型咧，你可以做成雙鎖匙嘅嚇，你封翻道門佢，呢度整翻道門啊，你可以整成雙鎖匙嘅戶型啊。咁呢邊係廚房啊，廚房嘅位置，同埋咧呢個廚房出邊咧，仲送咗個生活露台俾到你啊。嗱，兩個戶型就睇晒啦，同大家總結下，而家嘅價錢咧係8688到8988嘅一個區間嚇，2到18樓隨便你揀啊，而且同帶埋裝修俾到你，同埋咧，如果你冇咁快過嚟住嘅話，你可以選擇託管嘅方式。而家108咧就提供咗託管嘅方式，咁個回報率咧差唔多6厘嘅，啊，差唔多6厘。咁佢47平方嘅保底租金咧，佢係俾到1800蚊你嘅。咁呢個62平方嘅咧，保底租金咧，佢係俾到2200蚊俾到你啊！咁各位朋友仔，如果有啲咩唔明嘅，或者想要呢度嘅樓盤資料嘅，可以聯繫阿 Sam，阿 Sam 直接
發俾你，好冇？如果想睇樓嘅，直接約阿 Sam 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